咁其實呢一個個案啦，就其實係我朋友嘅媽咪所自己親身經歷所講翻出嚟嘅。係啦，咁就喺好多年前，咁佢媽咪仲好細個嘅時候啦，咁就其實佢就見住自己嘅堂表姐，咁就跳樓自殺身亡嘅。係啦，咁但係話點解跳樓自殺呢？咁就其實話當時嗰個堂表姐啦，咁就同埋個男朋友一齊同居，咁但係就唔止淨係佢兩個嘅，咁就仲有個男朋友嘅妹啦，同埋老豆咁樣一齊嘅。咁但係就話個妹就唔中意呢一個所謂未來阿嫂咁樣啦。咁就即係講啲壞話啦，咁就變咗個老豆啊，同埋自己男朋友都開始唔係好中意呢一個女朋友啦。咁就一時睇唔開咁啊，跳樓咁樣嘅。咁但係跳樓嗰陣時就着晒全身紅色全套嘅係。哇！真係啊，希望化成厲鬼啦，即係將自己。咁佢又應該唔係咁樣嘅心態嘅。點解咧？咁係因為純粹其實係佢好中意紅色，佢全部嘅嘢都係紅色咁樣嘅。咁但係就話咁佢自從跳咗落嚟之後啦，咁嗰棟大廈啦就開始就傳有鬼啦。近邊度啊？邊度我就唔清楚，因為冇問到咁詳細。係啦，咁就開始傳有鬼啦，咁就即係夜晚黑啊，就成日聽到即係嗰一層嗰個單位附近啊，有女人喺度喊啊咁樣。咁其他人即係都好驚咁樣嘅，咁但係就話當佢過咗身之後，後嚟咁就有一日啦，咁佢男朋友屋企咁樣嗰度一齊食飯咁樣嘅。咁就食下飯嘅時候，忽然之間唔知喺邊度吹咗條手巾過嚟喎，仲要條手巾咧係啱啱吹正喺呢個食飯台嘅中央咧。手巾都難吹到過嚟㗎嘛都。係啊，其實就係點樣冇理由咁樣啦。仲要最離奇嘅咧係嗰條手巾咧係即係個男朋友係認得嗰個死者嘅。仲要點解仲要係即係認得係死者之餘咧？因為即係啲花紋啊同埋又係紅色咁樣咧。但係最奇怪嘅就係其實係見住呢條手巾係陪埋落葬嘅係。係啊，咁得人驚，或者有冇兩條啊？另一條嚟㗎係嘛？都好難有咁樣嘅顏色同埋嗰個花咯，同埋即係你點樣吹正入嚟啊？係，因為主要係其實係因為佢個死者生前好中意呢條手巾嘅。咁一定係諗到係佢㗎啦，已經係。係啦，因為直頭個花一樣啊，咁樣，仲要吹正喺你面前，好似特登 show 俾你睇咁樣咧。咁啊，已經好驚啦。係啦，咁就後嚟就話即係條手巾就好似話唔知好似抌咗定燒咗，其實都驚咁樣嘅。即係佢有執起條手巾啊？係啊，咁你吹正喺個食飯台中間，咁梗係俾人處理咗佢咁樣咧。係啦，咁但係跟住就話，即係就算過咗身之後，其實都好似話係個死者都係即係唔安息咁樣嘅。其實都係跟住佢屋企嘅男朋友呢一度咧。咁後嚟就個男朋友就即係後嚟都娶咗另一個女人，咁結咗婚咁樣啦。咁但係就話每一晚咧，就永遠就中間就多咗個攝喺佢中間咁樣。三人同床。係啊，話佢哋即係永遠每一晚瞓覺嗰陣時都中間有個冰涼啊，好凍咁樣咧，隔住佢兩個咁樣。咁係咪你真係見到先，定係感覺到咋？感覺到，但係如果你話一個感覺到嘅話，咁就可能錯覺，但係兩個都係咁樣咯。咁點算？係啊，就好似即係唔俾佢哋同床咁樣咧。跟住後嚟就即係話即係成日都係咁唔掂啦，咁就即係覺得要傾咁樣嗰啲啦。咁就後嚟就傾掂咗數，咁就講話係話個死者啦，就話我要做大，呢個新嘅要做細咁樣講，係啦。咁後嚟咁卒之真係喺佢個碑嗰度寫翻愛妻啊，同埋喺佢個碑面前講話啊，你係做大嘅，佢係做細咁樣啦。咁樣叫做佢係叫做即係冇咗個怨氣，平息咗啦。咁但係其實事完佢自殺，其實因為係嗰個男朋友嘅妹妹嘛。但係就好似後嚟就講翻話係，其實後嚟個妹妹其實都唔係咁好過咯。之後係即係家庭啊、小朋友啊、屋企樣樣都係個運好差咁樣咯，係。即係點都要搞下佢咁樣係嘛？係啦。咁就叫做好似一個冥婚，做咗冥婚，俾翻個位佢。係啦，俾翻個餅咁樣咯。